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關。Hello，我係悠悠。有冇中意打機又中意大牌子嘅平板呢？咁之前好多人問我哋Lenovo可唔可以裝到天馬遊戲落去啦？咁依家呢，我哋天馬遊戲升級咗一個服務，1秒天馬係咩意思呢？就係因為之前嗰隻佢係比較慢啲，可能你打開嘅時候要等1分鐘啦，或者係幾十秒啦。但係依家呢，1秒天馬呢係非常之快啊！依家試俾大家睇下，你依家打開天馬呢個 Apps，一撳落去即刻打開，好快嘅，唔使等，咁都唔使煩啦。咁裝天馬遊戲嘅好處係咩？唔使網絡，因為呢啲係天馬係裝到嗰張卡落去嘅。咁譬如你出街啦，或者係出去旅行啦，或者係搭飛機啦，因為搭飛機一定係冇 WiFi 冇信號嘅，咁都可以玩到嘅，因為佢係唔需要網絡嘅，係即刻可以玩。你打開唔使數據，全部都咩都唔使，即刻玩嘅。咁仲有好多遊戲㗎，你睇呢度好多之前嗰啲教遊戲啦，全部都有晒㗎啦。好多你基本嗰啲應該都夠你玩㗎啦，玩唔晒㗎啦。所以依家係升級咗呢個服務嚟嘅。咁邊隻平板可以裝到呢？11寸，Lenovo 11寸、12寸、12.7寸，全部都可以裝到嘅。咁如果你要帶天馬呢個版本嘅話，我哋仲有送一對手帶。咁你如果喺屋企嘅話，你可以2個人同朋友啦、屋企人啦一齊對打都可以嘅。或者係你帶出街嘅話，唔使手帶，佢呢個屏幕都可以一樣玩到嘅。如果你要裝天馬呢，邊隻機比較好啲呢？11寸呢，屏幕比較細啲，容易揸手啲。但係佢個內存呢係6+128G嘅，6W呢始終會慢少少，冇咁快。咁12寸呢係大少少，但係佢個 RAM 數呢係8G嚟嘅，多咗2個 G，但係佢個速度會快好多。所以如果你比較中意打機嘅話，想更加塞啲嘅話，係12寸係好過11寸啦。但係11寸嘅好處呢係大玩同埋屏幕細。咁12.7寸呢更加唔使講啦。如果你買12.7寸高清版本嘅話，佢個芯片呢係天玑8300㗎。咁8300同埋天玑嘅芯片你都知㗎啦，打遊戲一定係冇問題㗎啦。所以你都可以自己過嚟揀下，中意細屏幕咁樣揸，好容易揸手啲嘅，可以攞11寸。咁中意RAM 數大啲嘅話，12.7同埋12寸都係 OK 嘅。咁除咗打機之外呢，佢嗰啲咩YouTube 睇 YouTube 啦、WhatsApp 啊，或者係酷高啊、睇電影電視劇啊，呢啲功能一樣係有晒㗎啦，一樣都係同我哋之前個平板一樣嘅，係多咗一個天馬呢個版本啫。其他睇劇啊咩，全部都係冇問題，都一樣可以睇到㗎。譬如你平時中意睇 YouTube 啦，佢都係一樣，國際版已經係全部裝好晒㗎啦。我哋依家呢，同大家講下價錢係幾多。11寸呢，基礎版本呢係880蚊，天馬版呢係980蚊，12寸呢，基礎版係1280。之後如果天馬呢都係一樣加100蚊，1380。12.7寸呢1650基礎版。咁如果係天馬版呢係1750，都係一樣加100蚊。除咗呢頭先講咗個價錢之外，我哋係連上到大家都知啦，好多真品啦，我哋一樣都係有晒㗎啦，咩套啦、筆啦、keyboard 啦、滑鼠啦、耳機啦、套啦，全部都有晒㗎啦。所以如果你要嘅話，都係可以睇翻上次嗰條片，佢哋係可以睇到係有送啲咩產品啦。但係手掣呢，一定係要天馬版本先有送嘅。頭先講咗啦，有啲人中意細屏幕嘅，好似掌上機咁樣嘅，扁模翻我哋都有，我哋都可以裝到1秒天馬呢個係8.3寸嘅，你睇一支手掌可以咁樣揸住嘅。咁你打機呢，呢個 size 係真係啱好嘅，咁樣打一定係好過癮。比手機大啲，但係比平板呢最細啲，因為你揸住嘛，唔係太攰。呢個屏幕呢睇嘅話係非常之 OK 嘅。都係牌子嚟嘅，
咁佢依家都係有一隻8.3寸嘅升級版嚟嘅 ，Win 數啊同埋個內存啦、芯片啊都會好好之前嗰隻。咁我哋都可以一樣裝到嗰個1秒天馬，如果有需要嘅話，大家都可以過嚟睇下。咁8.3寸呢隻高階版嘅加1秒天馬嘅係俾到大家係980蚊。OK。大家有冇睇到 Yoyo 佢個示範啦？一個超勁嘅暴力風扇嚟嘅，風力超級大，比之前嗰啲大啊細嘅嗰啲暴力風扇真係大好多，咩嘢都可以吹走啊！你睇，風力真係好大。如果咧用嚟吹嗰啲咩塵啦，因為年尾嘛，大家都要大掃除係嘛？過年啦，一定要一次全屋嘅大掃除嚟嘅。咁呢隻咧，佢仲有送一個呢個加長嘅支架，咁你可以吹你，譬如嗰啲窗啊，出面嗰啲啊，因為出面嗰啲係你冇可能係日日去擦抹佢嘅嘛，咁一定要有好多塵嘅話，你抹唔到，你可以咁樣吹走嗰啲塵嚟嘅，因為佢呢個風力超級大，所以嗰啲塵都可以吹走嘅。咁唔單止吹塵啦，你嗰啲車停喺出面係嘛？咁有好多落雨落嚟，咁你都可以吹，或者係你洗車嘅話，你自己用嗰啲水管去沖佢啦。咁如果你要吹走嗰啲水珠啊，都冇問題㗎，因為佢真係呢個風力一吹嗰啲一定係乾晒㗎啦。或者係你遲啲要去加拿大、美國啊呢啲地方啊有雪嘅話，佢吹雪都係非常之好用嘅。所以家庭必備一個清潔機嚟嘅，同埋咧佢呢個電池咧可以用到30分鐘嚟嘅。咁佢一塊電池咧裡面一塊仲送多一塊，因為如果你掃嗰啲範圍大啲嘅話，你需要時間長啲嘅話，你唔使去話攞去充電先可以用到，你即刻換咗呢粒電池都係可以用到嘅。所以係可以換電嘅，咁都有送呢個嘴嚟嘅，係送嘅，價錢係180蚊。咁接嚟同大家介紹一個超迷你嘅掛頸終身免費嘅翻譯機，呢個好細個，可以咁樣掛頸上面，你出去旅行啦，咁樣掛住係咪？好方便，唔驚佢跌咗，同埋佢唔會好大嚿。好似之前嗰啲翻譯機咁佔地方，咁佢呢個有咩好處咧？佢係好多 Apps 可以用到㗎，就係你可以同你嗰啲朋友啊視頻啊，用 WhatsApp 去視頻啊，微信去視頻啦。咁對方講唔同語言嘅話，你哋都可以好咁樣正常溝通到。因為佢如果你講粵語，對方講英文，咁佢係會轉你個粵語。轉英文俾對方睇，咁對方嘅英文咧會轉粵語俾你睇，咁都可以同樣睇到對方嘅表情啦，同埋個聲音啦，但係佢都一樣會出嗰啲文字解釋俾你聽，超級方便嘅翻譯機嚟嘅。你睇呢度都一樣可以有好多功能啦，視頻通話啦、便捷對話啦、對話翻譯啦、群主聊天啦都可以嘅，咁拍照翻譯都有。最重要嘅係咩？佢可以離線翻譯，因為之前咧嗰啲要 download Apps 嘅話，全部都係要在線先可以用到嘅。咁呢個咧佢係有離線嘅，咁唔怕你去旅行嘅時候，可能去到一個地方，啱你個手機冇信號啦，或者係你個流量用晒啦，所以點算咧？佢係有到可以離線翻譯嘅。咁依家我哋先試下在線嘅便捷對話俾大家睇下，非常之簡單嘅。打開咗呢個 Apps 之後，你撳開始，依家係普通話轉英文，可以，我普通話好啲，我講普通話啦。我們今天晚上要去吃什麼呢？ What should we eat tonight? 你看，它很快就可以翻譯得出來哦。See, he can translate it very quickly. 就是它不需要切換的，就是對方講的話，它也是瞬間翻譯出來給你的。Hello, this translation is very good. 你好，這個翻譯非常好。
你睇佢係唔需要話你如果同對方咁樣傾偈嘅話，你個手機擺喺呢度，只要你講粵語啦，粵語因為佢都係有粵語嘅，粵語普通話都好，咁佢對方咧即刻係出到對方嘅語言俾你，咁對方講完之後佢都係即刻出嚟，係非常之快嘅。咁佢有幾多個語言咧？大家睇下，好多噶。咁睇粵語啦、英文啦，呢啲全部都係有晒噶。咁嗰啲細嘅國家啦，同埋基本嗰啲全部都有，日文、韓文呢啲全部都有晒噶啦，係一個非常之快同埋非常之好用嘅翻譯機嚟嘅。咁視頻通話嘅話，我哋就係你譬如你打開咗之後，用嗰個佢發 WhatsApp 俾你嘅朋友啦，或者係微信俾你嘅朋友啦，係好簡單嘅。咁依家我哋試下離線翻譯好唔好用？離線翻譯咧，我依家熄咗個 WiFi 俾大家睇下 ，WiFi 熄咗，數據熄咗，佢依家咧係離線嘅，係冇數據嘅離線翻譯，對話翻譯。我用粵語轉嗱，離線都有粵語嘅喎，粵語轉英文。你好嗎？ How are you? 今晚想去食咩嘢啊？ What dishes do you want to eat tonight? 就係離線都係好快，唔使等㗎。咁呢個咧離線咧就係適合你，譬如出去旅行啦，冇信號嘅時候可以用到嘅。咁如果有 WiFi 嘅情況下，或者係有數據嘅情況下，佢嗰啲語言會更加多啲。咁佢係一個咁細隻嘅，你帶出街咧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同埋咧，佢呢個 Apps 佢係終身免費㗎，你唔使話用一排，你只要充錢落去先可以用到佢呢啲功能，唔會嘅，佢係終身嘅，全部都係免費嘅。同埋咧，佢呢啲講完之後，佢翻譯咗之後，佢係有個記錄儲存落嚟嘅。咁除咗呢啲功能之後咧，佢仲有一個好處，記錄嘅，就係你平時譬如你出去同人哋傾偈啦。傾生意啦，係嘛？因為對方嗰啲係外國人啦，你同佢做生意，咁你經你之後要睇翻佢嘅記錄啊，有冇出錯啦，或者係要記低佢買咗幾多樣嘢啊，係嘛？咁呢度你可以打開對話記錄，去睇翻你哋之前講過咩嘢啊，全部都係可以睇翻嘅，聲音啊、文字都可以，仲可以發出嚟。發到微信落去啊，發到 WhatsApp 落去都可以嘅，係相當一個 AI 翻譯機，同埋可以視頻嘅翻譯機，仲有多咗一個會議記錄嘅機器嚟嘅，所以係非常非常之多功能嘅一個翻譯機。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，可以過嚟試下。咁價錢咧係俾到大家580蚊。視頻到呢度啦，如果大家有中意我哋視頻介紹嘅產品咧，可以過嚟揾我小君或者係小小悠悠買嘢。咁我哋咧都係要放假啦。咁今年嘅放假時間咧，我哋經濟大廈咧係農曆12月27放假。咁開工時間咧係新年嘅年初8開工。咁就呢度啦，提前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萬事如意，身體健康。拜拜。從呢度華強北地鐵站 E 出口行過嚟，之後要認翻係 E 出口哦，唔可以行到 E 1去哦。即係呢度係有個 E 1嚟嘅，你睇。即係呢度有個 E 1嚟嘅，但係 E 1咧佢比較近啲，但係咧佢全部係樓梯嚟嘅，有行3層樓咁高嘅樓梯，所以我哋一定要行翻嗰個認翻嗰個 E 2，之後從呢度開始。之後都要直行，一路咁樣行過去。咁我哋依家可以睇到一個自動電梯，都要係一路上去。咁到呢度可以睇到 E2出口呢個標識，出嚟之後睇到中國移動呢個店鋪，之後一路咁樣向前行。咁在呢度呢，我哋可以睇到翠格通訊市場經濟大廈。之後從左手邊入去，一直行來第4間鋪，記得係 D01鋪喎。
咁都可以認到小光同悠悠呢個牌。